喐，大家好，呢個 YK。咁相信啦，大家細個嗰陣一定有睇過 Pokemon 啦。咁我都係個 Pokemon lover，所以今次咧就同我細佬一齊咧喺 Minecraft 開咗個 Pokemon Mob 嘅一個挑戰啦，係啦。跟住就要決定邊個先係真正嘅 Pokemon Master。咁呢個就係我嘅細佬。你介紹下你叫咩名？你係咩？你係咩？你係弱智。我係啲乜嘢？你係咩啊？你係夜拜。OK，你係夜拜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講下遊戲規則。遊戲規則非常簡單，五名選手要喺10分鐘之內用100%捕捉機率嘅大師球同埋公園球喺 Minecraft 大陸捕捉任意數量嘅 Pokemon。10分鐘之後，雙方就會進行整理、升呢、進化，並進行最後嘅配招。之後就會進行最後嘅決鬥，分出邊個先係真正嘅 Pokemon Master。死啦！就你而家可以，你揀邊啊？即係其實一模一樣嘅，你要揀紅色嘅藍色嘅。你而家我係藍色。 OK，你而家用個宿敵，即係通常咧紅色同藍色嘅。OK，你見到呢個箱入邊咧有呢個大師球或者公園球，兩個都係100%就捉到 Pokemon。係公園台哦，係喎。係公園球應該就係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10分鐘啊，等我揾個計時器先。OK，我數3、2、1就開始啊！你而家準備啊？哦，嚟3、2、1，Go！ OK，你記住咧，而家 Pokemon 咧，佢唔係即係 Minecraft 入邊，佢唔係即刻刷新噶啦，即係你要可能喺一個區域企一企先可以，即係區域喺度等一等佢先會出現 Pokemon，所以唔可以急。你輸啊！你初始 Pokemon 揀啲咩？誒，我初次 Pokemon 係烏龜，車厘龜，係因為有個我係小火 Pokemon 龍 Go Checkpoint，即係咩啊？我唔知有啲咩。佢而家新版本有好多奇怪嘢，我都唔知啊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多個檔係關於生存。唔錯唔錯。結草兒，仲有啲垃圾 Pokemon，仲有啲垃圾，對唔住，結草兒 lover，仲有得啲垃圾 Pokemon，綠毛蟲，巴大啲。總之見到啲咩都可以捉咯。我哋可以下一次玩嘅挑戰係淨係得幾粒波，跟住淨係可以捉幾隻啦。咁會唔會太悲慘？咁我咪就要精打細算咯，所以有道理。有石頭山，石頭山應該會拆嗰叫咩？班吉拉。哦，我都叫做 Pokemon Checkpoint， 有咩用啊？呢個唔係 Pokemon 高啲嘢嚟嘅咩？我唔係講，佢嗰個係嗰個嗰啲補給品。小探仔，岩石加火係。OK， 其實鹽石堡，你可以瘋狂喺條街度狂掉 Pokemon 波咯，跟住睇下可以捉到啲咩咧，咁樣都可以。有問題，我區塊嗰度啲 Pokemon 未刷新。所以你要喺個區塊度等一等。哦，波，傲骨燕，波，哪個？我捉唔到佢啊。OK， 獵雀，唔係我捉到波。而家得翻仲有排7分50秒，少象，呢嘢都幾勁。有陣時，我希望可以拆喺石頭山，我記得應該都唔錯嘅 Pokemon。我希望有隻班基拉定班基拉斯唔知。石頭山好似有好多準神獸啊，例如嗰隻咩龍啊 ，Como 嗰隻。哦，鱗片嗰隻。係呢個咩嚟嘅？有梯。我見到個自然刷新嘅一間巢穴，入邊個 Master Ball 咯，講究頭巾。What the hell？係喎，啲道具自己可以自己。哦，係呢度講一講，即係有陣時決鬥嗰陣咧，等先個聲有啲嘈。決鬥嗰陣咧，佢啲道具即係普通道具你冇得攞咯，但係可以攞嗰啲Mega 進化或者嗰啲咩 set 招式啊，好似叫 set 招式。我想問 ，OK， 我都見到個石頭山。我應該要去 set 頭，扭菇。
啊，唔係咕嚕嚕，讀寫障礙啊！佢夜晚應該就會出咯，但係而家淨係啲比較低級啲嘅 Pokemon。哇！點解個雷雨聲仲係咁大聲？條零轉。而家仲有5分40秒。玩啦！啊！全部都少少像，係咩？裂雀。金色嘅點解？色違啊，係嘛？色違裂雀啊！佢唔係 boss 你確定？哦，係咪咧？但係佢唔知喎，可能係 boss 喎，唔係要捉到嘅喎。啊？應該係啊，色違啊 ！What the hell？俾我捉到色違，咬龜可以，水屬性我都需要。我突然間喺天空見到金色嘅 Pokemon 咧，佢都着住光。Oh no！得返4分半鐘。哦，做嘢啦。係咩？係四手霸王。四手霸王係咩嚟嘅？哦，怪力。哦，呢啲通訊進化嗰啲都可以進化咯，即係咯。總之，哦，我都見到四手霸王。等我哋啲 Pokemon 全部都重複嘅，而家喺石頭上。呢係咩嚟㗎？我冇見過佢咯，唔知咩嚟㗎，捉一捉先。我都唔知佢係咩嚟，我唔同你講。Oh my god！喂，南瓜屋喎，定咩嚟嘅？屋唔知入邊有咩？瓜屋就佢係陷阱箱嚟。乜嘢？算啦。我周街行都冇 Pokemon 係咩玩法？你唔可以周街行啊！你，因為佢個區塊你要等佢刷新㗎。佢區塊撈得都幾慢啊！ Oh no！有化石。化石嘅話就唔推薦啊！冇咩必要。佢用晒嗰啲新世代嗰啲 Pokemon，之後你唔知係乜嘢之後。Oh my god！係32嘅 Pokemon 訓練咩啊？我唔同你講。玩啦！睇下先，仲有57秒。睇先啊，呢個可以喎。我有少少叻。我喺路邊遇到嘅 Pokemon 高嗰個 chat 幫仲多過真正遇到嘅 Pokemon 啊！係咪所以喺度周街行？周街行係冇好處。你咁你見到啲 Pokemon 就好少。我見到成堆雀仔啊！係啊，我都見到好多雀仔，所以咪見到色違嘅閃光啊！睇下先。OK， 20秒。我決定求其亂抌啦，睇下抌到邊個係邊個。冇啊，乜都見唔到啊！呢度仲係。哦，no！ 6、5、4、3、2、1。OK， 唔可以再捉啦，跟住我會將佢傳翻嚟。咁我哋下一步咧，而家就係將我哋啱捉到嘅 Pokemon 啦，全部去升去60咧，升去60咧。跟住咧，睇呢個啊，你睇下呢個，呢個咧就係招式，即係幫你回憶招式嘅，即係你 Pokemon 咧所有學過嘅知識都可以喺度學翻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就係你嘅捉嘅個 PC 電腦啊，你捉到嘅 Pokemon 咧全部都寄放喺呢度。跟住隔離嗰個就係幫你即係 Pokemon heal 嘅，即係回血嘅。咁我哋而家就進行即係揀6隻 Pokemon，跟住幫佢哋升咧，跟住就進行最終嘅決鬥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升一升。冇錯。OK， 係我個 Mega 標係咪已經？哦，已經喺手上。係啊，咁你企去你而家羊毛地氈個位。我覺得我哋會掉到一家。有可能。跟住你揀你嘅初次寶控係咪啊？我揀咗。OK， 我諗下先。我哋要企好近先可以，我哋要掉人先可以。唔係，我哋抌嗰個一齊抌落嗰個海晶燈嗰度。等陣先，我覺得我要殺咗嗰隻一家樹。你好過分。唔使一隻 OK，你準備好未？
我諗下我第一隻先，等陣啊。OK， 我諗好啊，3、2、1 OK， 你抌邊啊？抌中間 OK， 接受。我嘅第一隻係呢個色為大嘴雀。喂，你係咩啊？色，你好似克制我嘅水加咩？呢新都唔算新，但係唔係好奧運。翻嚟啊，大嘴雀，出嚟一怪力。喺度用鐵壁 ，OK？ 你死緊啦！我如無意外一克制，唔係喎，你牙石地面啊！睇下先，十字爪。玩啦 Oh yeah！ 效果絕佳都係咁。隱形牙喺度用埋啲陰招，睇下先，腳十字劈。OK， 你點解喺度貼壁啊？加自己防禦，你得已經係囊中之物。我用唔切，你想做咩？我諗住自我再生。哦，諗住不斷 heal 啊？係。你點樣帶走你呢隻咧？優勢在我。我唔記得有咩克制咯，係。咁冇冇所謂啊。好，真男人對決。OK， 怪力內戰，睇下邊個先係真正嘅怪力。睇諗下先。呢個怪力用怪力。Oh no！ 報復。哇！但我速度好似快啲。但係，哎呀，打唔死你添。唔係2.7嘅話，怪力，嗰個人打得死你。你咪傻仔啊！你咪傻。我係弱智仔。你死緊啦！這下玩。收下怪力。嘢，咦唔係喎，你收回咗啊？睇下先，十字劈。哇！你嗰隻龜好細隻，好搞笑。Merchant，OK， 豆粒菇。Oh no！ 睇下先，克制。但係你嘅 Mega 竟然唔係水箭龜？你等一陣。草係有咩黑草係？冰、飛行、火、蟲。冇所謂。點解你又要買？就嚟啊！係咪啊？哇！你竟然捉到 combo 象尾鱗甲龍，哎呀死啦！唔驚我有啲陰招，我死我都要幫你上呢個狀態。好，守住。保護了自己所以無效。耶！繼續。馬貝，你喺幫我換㗎？我龍尾啊嘛。龍尾有咁嘅效果㗎？喂，你隱形岩真係好乞人憎。睇下先。你知道點解我要用隱形岩加龍尾咩？哦，喂，呢啲陰招。玩啦，扮技賴士沙布。你又點解請稍後嘅？你請稍後嘅啲乜嘢 ？OK， 我冇學過咩？地震。
又換動，哇，都好痛啊！黐線，哇！睇下我應該快過你啊，所以你死緊啊！同埋我特登揾咗啲克制你嘅招式，玩啦！水炮，哇，冇死，做得好！咦，可惡！睇下雷電壓 ，OK，你仲有幾多隻啊？冇事，就算我有幾多隻，那你也不一定贏。哦，何出此言？啊！我而家視覺好奇怪添，我而家我喺地底吓，你用呢隻，我秒殺你喎！呢隻有咩用？係喎，我咪弱智嚟嘅。啊！嗯，又換，跟住就食嗰一地震。啊！還好。繼續。唉，紅血，唔驚。OK，出你個王牌。哇！ Oh no！咩價進化啊？我撳到奇怪嘢啊！你咁樣咩？嗚！係噴火龍 X X 啊，係，但係應該 Y 勁啲啊。其實如果係我而家咩奇怪視覺？我見唔翻，我見唔到詳細嘅情況添。死啊 OK， 噴射火焰。嚇！點解我冇得扣咗咁多血嘅？哦，嚇點解嘅？唔知喎。我哋而家冇咗半行血喎。你用嗰啲咩啊？嚇點解？哦！What the hell？我冇死，咁都打唔死你？嘻嘻呀！流因為你最後一隻睇係 no，嚇你冇 mega 進化咩？我咩價進化都嚟唔切啦。咩嚟唔切啊？哦係喎，我冇嘢。你唔記得咗 mega 進化？係傻仔，得返最後一對鼠，噴射火焰，輕鬆。撳咗啲乜嘢？算啦，雖然我撳咩都已經係。有我覺得我最主要係一開始嗰個延時距離，我貪心咗。係你太貪心。OK，你而家第二鋪嘅話，你可以即係我贏咗嘅話，你可以 ban 我，你可以揀 ban 我一隻 Pokemon。噴火龍。ban 噴火龍。係嘛 ？OK。係。噴火龍。我揀。你而家可以調整下你嘅 Pokemon 嘅。哦。係。睇下先。我想試下呢隻咧，我唔知呢係咩嚟，睇下先。我翹一翹先。OK，做咩好嘅？等佢中間海晶燈啊！3、2、1，出嚟啊！圖標客？咦？你抌我隻 ？OK。OK，睇下先。OK。又係你嘅，唔知咩？喂，食屎唔係好有效原來。Oh no！要俾你嘅戰術，誒，無法逃脫。睇下先，我哋可以用呢一招。你換咩？點解你換一模一樣嘢出嚟嘅？
你全部都係佢啊！我第一唔係，我唔知呢個係咪黑仔頭？誒，但我而家可以換啊！咦，流誒，食屎！我唔應該換呢只嘅，但係有啲傻仔添，係咪咧？唔驚，你死緊係咋？我死緊，咩搞咗翻啊？地震！玩你又用你呢個傻仔戰術，睇到一嚟就 KO 你。哎，我唔應該同你講嘅，咁啊你就可以呢唔一定，個扭轉戰局。哇！咩㗎？叫咩啊？班基拉斯，就算 ban 咗噴火龍，我仲有第二隻可以咩㗎？喂，自我再生，用埋啲垃圾招式，我而家秒唔到你嘅。等我先，主要唔係好知呢啲係咩屬性。哇！我一打你好唔痛啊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鹽葉有咩用啊？你估下咯。啲咩奇怪招式啊？呢啲係，唉死啦！今次真係，哎呀，跟住你又自我再生，你，我唔俾你生，我睇下可唔可以秒殺你，怪力十字劈。一睇就知係物防十分高嘅咯。喂，唉，物防十分高，食得屎啊！哈哈哈！你不如唔好換你同我咩？巨炭山，好，選擇放棄巨炭山。睇你下一隻係咩？好 ，come on！咁我冇啊，繼續呢一招。一招十字劈走遍天下。有，喂，換咗咩？捕食龜。睇下情況先。咁樣。哎，食屎啊！俾你龍之冇到添。我守住水流噴射，應該未止佢秒。你繼續龍之舞啊？我唔係喎，好啦，打後。你守護啊！今次係守護。哇！打得完全係喎，龍屬性係喎，又喺度。啲陰招，睇下先，我都用陰招咁啊有。要換咩啊？誒，哇你嘅特性可以，哇咁你都，種子炸彈隱形牙。腳種子炸彈，你係咁喺度用屬性去攻擊，我係齋招式。唉，你嘅戰術都幾聰明，一隻係專門用嚟抌隱形岩，一隻係專門呢個回血。繼續啦。足耳，雀，睇下先，應該可以殺到你啦，係咪？呢個又換，又係用啲，
哇，好唔同。果然大嘴長都係有啲垃圾。哇！呢個箱可以，暫時無法逃脫。唔驚，死啊！哎呦，1%完蛋，俾你 heal 到，唔驚，繼續。估唔到大嘴仔都有獻功嘅一日。哇！你喺度，哎呀，我仲換唔到添。我試下其他技能，但係唔係呢個應該最痛。試下其他。哇！呢個唔係好有效添啊。Oh no！唔驚，怪力。你會如何應對咧？哎呀，Oh yeah！果然怪力力量真係王道。咦？哇！我升咗呢，我而家61呢。喂，唔公平！誒，如果冇記錯咁係，你呢應該係一般屬性係嘛？試下呢隻，秒殺！ Oh no！ 水箭龜 ！Oh no！ 冇晒技能點添啊！咁我有用呢招。你記得進化喎。好 ，Mega 水箭龜。咦？我見到佢仲進化緊啦，但我哋已經死咗。係啊。我粒菇。選擇咗。哇，係喎，你有個粒菇喎。屬性克制。俾我睇先，如果我冇估錯，你應該會。應該會。應該會。誒，我哋要換嘢添，不過你換唔換你都死啦！你嗰隻有諗過我冇嘢換咧？圖標客，唔知呢隻咩嚟嘅啫。垃圾射擊，會都唔錯。射擊俾人秒咗，唔驚。Mega 同 Mega 之間對決，雖然你克制我，但係我都係克制你嘅技能。No！ 我速度比你快，竟然係咁，你明係隻龜㗎，但係 ，Oh no！ Oh 龜同龜嘅對決。Oh no！ 上啊！哎呀！你秒唔到 ，OK， 仲有懸念，死火啦！仲有懸念，死啦！你仲有冇啊？我冇啊，係冇晒啦，冇晒。你話唔係喎，睇下先。我應該比你快，我唔會慢過隻龜啊嘛。Oh no！ 你仲有？誒，我而家可以沙塵暴殺死你喎。啊！但係完啦，我冇得連續用2次守護。奶毒咯。但係沙塵暴都唔足以殺咗你。我而家就係可以賭我會快過你啊！冇辦法啦，我決定咬碎。誒，沙塵暴消退了，完啦，咬碎。
耶！你係咪冇晒啦？啊你係咪得翻 combo 啊係？No，我嘅圖標下有啲唔係，我今次最垃圾係邊隻？係我隻捕食龜啊！啊唔係嗰隻馬騮咩？哦，得隻馬唔知啊，我覺得唉，好啦，呢個係啊，係 OK。咁今次係好似掌門人咁講，打喎，係以打喎收場。你做咩喺度悲慘度食腐肉啊？誒咩嘅巨湯？咁係我係真正嘅 Pokemon Master，究竟邊個先係真正 Pokemon Master？要留到下一次嘅決鬥先可以分曉。咁今次嘅呢個決鬥就到呢度結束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建議或者諗法咧，都喺下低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即係如果對我哋呢個決鬥規則有咩改善嘅地方，都可以同我哋講，我哋都會多多改善。好，咁今次就到呢度。拜拜。拜拜。